Hello， 歡迎翻嚟收睇我嘅 channel To Do Chris。根據我嘅個人觀察咧，全球可以零配貨出到 Birkin 同埋 Kelly 咧，得3個地方嘅啫。一係咧就係喺夏威夷啦，一係咧就係喺我屢試屢敗嘅東京銀座，一係咧就我呢一隻 Kelly 出世嘅地方就係喺巴黎啦。咁喺上一條片咧，我已經介紹咗我出呢隻 Kelly 嘅過程啦。其實同場咧，我仲零配貨帶走埋一隻大丈夫嘅 Lindy 嘅，係咪好想知道究竟我點樣可以零配貨帶走2個熱門袋呢？今次咧我就結合咗我嘅個人經驗，再加埋我嘅資料搜集咧，總括出6大巴黎零配貨出袋嘅攻略嘅。如果你想出袋成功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然後撳埋我嘅鐘仔，咁就包你要咩袋有咩袋㗎啦。全球咧得巴黎呢一個城市咧係開放俾所有人咧網上申請預約佢3間分店嘅 leather appointments 嘅，即使你係遊客啦，完全冇消費記錄咧，只要你申請到嘅話咧，你就有機會零配出到包包㗎啦。咁而根據非正式嘅統計咧，成功率咧係高達99% 㗎嚇。咁當然啦，你未必一定出到 Birkin 啊或者 Kelly 啊，又或者出到 Quota Bag 咧，又未必一定係你心目中最完美嘅組合。咁但係至起碼你有個機會零配出袋啊嘛。咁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喺網上申請預約嘅時候嘅細節啦，同埋去到鋪頭咧點樣同 SA 溝通咧，增加你嘅成功率嘅。事不宜遲啦，都教大家第一個秘訣啦。第一個秘訣咧就係 SIM 卡啦。如果你想預約成功到嘅話咧，你一定要有一張可以收到巴黎當地 SMS 嘅電話卡。因為咧，如果你成功申請到嘅話咧，愛馬仕咧係會 send 一個確認短信去你嘅電話號碼嘅。而個 SMS 裏面咧係會有一條 link 去同你講你嘅預約狀態啦，同埋最新嘅預約時間嘅。所以如果你去買 SIM 卡嘅時候，一定要問清楚究竟你張卡可唔可以收到巴黎嘅 SMS 啦。我記得咧，當年我哋係去到歐洲，我哋喺比利時咧先至買一個歐洲通行嘅一個 SIM 卡嘅。咁而家都有好多方法啦，但係咧 WiFi 蛋啊嗰啲咧我就唔太建議啦。第二個秘訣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可以用愛馬仕嘅網上預約系統啦。其實你準備好 SIM 卡咧，你就可以上網申請㗎啦。大家由星期1至星期6咧都可以上愛馬仕巴黎預約系統嘅官網咧度申請嘅。咁個網址咧就打咗喺下面嘅資訊欄㗎啦。咁大家咧係每一日咧係申請緊第2日嘅 appointment 嘅，即係話咧你星期1咧其實你係申請緊星期2嘅 appointment。咁但係要注意喎，你星期6咧你係申請緊下星期1嘅 appointment 嘅，因為佢哋星期日咧係休息嘅，同埋大家都要密切留意，因為法國嘅紅日咧都比較多啊。究竟會唔會撞咗期呢？又或者會唔會申請錯？咁就可以避免大家摸門釘啦。每一日嘅網上預約開放時間咧就係巴黎當地嘅朝早10點半至到夜晚7點半嘅。咁每一日咧每一個 passport 只可以申請1次嘅啫。咁無論你得定唔得都好咧，當晚就會派彩㗎啦，你就會收到 SMS 或者 email 嘅通知嘅。咁雖然就冇話先到先得，但係根據呢個江湖嘅傳聞咧，你越早登記咧個機會率咧係越高嘅。我5年前去巴黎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得總店咧可以開放俾人預約嘅啫。咁而家嘅網上系統咧係3間分店咧都可以俾人揀嘅，仲有一個 option 咧就係冇所謂邊一間都得，但大家千祈唔好揀呢一個 option，因為咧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咧，我就見到一個外國嘅 YouTuber， 佢就分享話咧喺左岸分店嘅 SA 咧就同佢講，大家一定要揀死一間專門店，咁你嘅成功率咧就會高啲嘅，同埋咧最好都係揀翻 FSH 嘅總店，因為佢嘅袋嘅貨量咧係比其餘2間分店咧係多好多嘅。如果大家抽中咗嘅話咧，記得要不停 click 條 link 咧去 check 住你嘅時間咧有冇俾人改嚟改去，因為咧佢係會不停褪前褪後嘅。我記得咧喺5年前咧，我哋個時間咧俾人改咗成4至5次，係越褪越後啦，係去到鋪頭都就嚟閂門咁滯咯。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一定要預留起碼半日嘅行程咧喺個鋪頭附近行下就算啦，因為咧你可以隨時就可以入去愛馬仕度買袋啦。第3個秘訣咧就係點樣同個 SA 溝通啦。咁即使俾你咁好彩 book 到個 leather appointment 啦，如果你唔識得同個 SA 表達嘅話咧，你都未必出到袋㗎。咁但係首先最簡單直接咧就係用個法文去同個 SA 打招呼啦，就係
Bonjour 同埋講 Merci 啦，因為咧對於法國人嚟講咧，用法文打招呼咧係最基本嘅禮貌嚟嘅，千祈唔好淨係 hello 同埋 thank you 啊嚇，記得 Bonjour 同埋 Merci 咧，咁我都係靠呢兩句走天涯嘅啫。咁喺寒暄咗幾句之後咧，基本上個 essay 咧都冇咁多心機同埋時間咧同你慢慢 chit chat 㗎啦，因為咧我聽翻好多人嘅經驗啦，同埋當年我個 essay 咧都好直截了當咁問我究竟想要啲乜嘢，咁我咧當時咧都俾佢嚇窒咗一下嘅，咁但係我都好順利咁講晒我 dream bag 想要嘅顏色啊，想要咩皮啊、咩款啊、咩 size 咁樣啦。咁但係咧，我係建議大家咧，至起碼要背2至3種你想要愛馬仕顏色嘅全名，咁就唔好太 general 啦。如果你想要灰色，你就唔好講 grey；你想要黑色就唔好講 black。咁起碼你要講到俾佢知，你 specific 你想要邊一種灰色，例如你想要大象灰咁嘅 Etude 咯。咁我嗰陣時咧，我除咗講金剛色之外咧，我仲講埋我想要綠色，我就係想要 Malachite 咁樣嘅。同埋大家咧，千祈唔好俾得太少選擇個 essay， 盡量大包圍俾佢知道你嘅可接受程度係去到幾高。如果你淨係俾得1、2個顏色，淨係想要 mini Kelly 28咁樣嘅話咧，咁佢如果冇呢一個袋款嘅話咧，佢都好難去揾第二個取代款俾你去選擇嘅。當年咧，我講完 request 之後咧，個 essay 係消失咗大約25至30分鐘嘅。其實等嘅呢個過程咧係真係好漫長、好煎熬，因為咧你見到隔離台咧全部人咧都係拎緊其他甜品袋，唔係 quota bag 啦，咁就心諗點算啊？會真係冇袋啊？咁但係咧佢就突然之間出現拎咗好大棟嘅橙盒咧，帶咗我哋去一個好隱蔽嘅角落度開箱嘅。咁佢咧就拎咗呢一隻 Kelly 35嘅瀝青灰俾我啦。其實咧佢仲拎咗4至5樣咧係 Malachite 孔雀綠色嘅嘢俾我嘅。咁有一個咧係仲要係鱷魚皮嘅 clutch 嚟嘅，咁就要10幾萬，我就冇買到咧，因為太貴啦。咁咧其實我都好開心嘅，因為咧個 essay 就同我講話佢揾唔到 Malachite 嘅 Kelly 啊，咁但係佢就揾咗呢一個色嘅其他嘢俾我嘅。咁所以咧其實大家可以放膽去講多啲你想要嘅顏色，可以俾幾個佢揀。咁即使冇嗰個袋咧，佢都會揾其他嘢俾你嘅。仲有啲手鏈啊、鎖匙扣啊嗰啲我就冇要到啦。其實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話佢拎咗出嚟你一定要買走你先至可以有 quota bag。其實唔使嘅，我就淨係拎咗呢一個袋啫。咁其他配件我完全一樣都冇買到，所以就唔需要太擔心嘅。第4個秘訣就係甜品袋追加啦！你以為你順利拎到 BKC 就大功告成？我喺度鄭重提醒大家，如果你有 leather appointments 嘅話咧，係一定要追加呢個甜品袋嘅。咁當然啦，大家喺 request 之前咧係一定要講咗你想要嘅 quota bag 先啦。咁你確認你拎到心儀嘅 Kelly 或者 Birkin 之後咧，其實你可以大膽啲、大方啲咁樣去問個 essay 咧，其實你仲有其他袋係想要嘅。咁好多時咧個 essay 咧都會拎埋俾你嘅。咁我當年咧拎咗佢之後咧，咁我臨走咧，其實我只係順勢問一問你會唔會有 Lindy 啊？跟住佢就話你想要 Lindy 啊？哦好啊，咁樣佢就拎咗個大象灰 Lindy 俾我咯。咁我仲要知道喺巴黎嗰陣時咧，其實個皮具部咧係勁爆多人，好似街市咁樣噶嘛。咁佢仲要喺咁多人咧係拆個 Lindy 俾我試啦。咁其實當時咧係全場咧係有一個好羨慕又好仇視嘅眼光咁樣望住我哋咯。咁所以而家諗翻起咧都覺得自己好癲，我可以零配貨就咁問一問咧就有 Kelly， 跟住又有隻大象灰嘅 Lindy 咯。第5大要訣咧就係一定要帶你張信用卡啦，因為喺巴黎總店度買嘢咧，你只可以俾 credit card 或者係 debit card 嘅啫，咁就千祈唔使諗咧，你可以就咁唱錢唱歐羅咧，就可以用現金買走個袋嘅。咁仲要喺5年前咧，係淨係你用嗰張卡咧個全名係要對翻你 book 到 appointment 當事人嘅全名，你先至可以用嗰一張卡嘅。咁當年咧我哋就好驚歐洲啲治安好差啦，咁我哋每人就淨係帶得個1、2張信用卡，咁所以咧啲卡嘅 limit 又唔夠喎，所以就即時咧帶俾香港嘅 card centre 叫佢開大個 limit。咁所以另一個 tips 咧就係大家出發去歐洲前或者入去愛馬仕前咧，唔該你找好卡數同埋帶定多1、2張卡。咁但係咧我都有聽到外國嘅 YouTuber 咧，其實講呢2、3年咧，你唔一定要用你自己名嘅信用卡都得嘅。如果你同行嘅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嗰張卡夠 limit 嘅話咧，都可以幫你碌嘅，咁就唔需要有擔心呢個問題啦。第6個秘訣就係千祈唔好俾人氹落搭，唔好配貨。因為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咧，我就好唔建議大家去巴黎總店度配貨去問袋嘅。因為其實咧佢哋每一個 apartment 咧都分得好開，即使你喺男裝部買咗10萬蚊貨咧，男裝嘅 essay 咧都未必可以幫到你攝位入去 leather appointment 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如果你係好 regular 咁樣去歐洲消費去配貨嘅話咧，你一係就去第2個國家，一係就去其餘2間分店。
因為巴黎總店咧係真係每一日都逼爆晒 online appointment 嘅所有客人。咁順帶一提啦，你去到個 appointment 去到鋪頭嘅時候咧，你都唔好着到爛身爛世牛記笠記咁樣啦。其實咧嗰陣時咧我都冇身上係冇愛馬仕嘅 items 嘅，咁啊淨係着得斯斯文文咁樣啦。我覺得又唔使話我一定要着到成身 H 咁樣先至入去，佢先至會俾個袋嚟。因為其實你嘅 appointment 嘅話咧，你已經好成功㗎啦。咁但係最緊要你要俾到個 essay 都見到啊，呢一個人拎得起同埋襯得起，識得 style 我哋嘅產品咁就得啦。希望今日嘅分享咧可以幫到嚟緊會去巴黎搏殺嘅朋友啦。如果你之前已經喺巴黎度成功拎到袋，又或者失敗過嘅話咧，都歡迎你喺下面留言分享你嘅 story 俾我哋聽嘅，或者可以 follow 埋我嘅 IG DM 我同我開心分享咧都可以嘅。其實咧，即使你係中意愛馬仕又好，你未入坑都好咧，所有去巴黎嘅人咧，我都好建議你哋嘗試上網去撳一撳，去申請一下嘅。因為我覺得你愛馬仕你買到就係最保值嘅投資啦。同埋你諗下喎，你喺歐洲度買到，你又有退稅啦，又係計歐羅啦，其實平過香港超多咯。所以我好建議大家一定要上網去嘗試一下搏下運嘅。好啦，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